OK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 Kerry 啊。惠州睇筍盤睇下 Kerry 呢個 channel 就 OK 啦。咁我而家成日就喺我成日講嘅我哋惠陽地標成傑一中心樓下啦。咁可以見到啦，我而家呢個樓下門口呢度就係巴士站啦。咁我哋門口呢條叫白雲路啦，都係可以直到我哋沙田地鐵口嘅。咁呢度上車，直到大概2-3個字就可以到噶啦。咁今期我哋要睇嘅呢套單位呢，就係清泉城市廣場啦，都喺我哋隔離嘅啫，我哋肉眼都睇得到。咁前面都係有個巴士站嘅，落樓就有巴士站，而且我哋隔離仲有個土湖市場，即係我哋落樓，即係由單位落樓去，無論係你坐巴士又好啦，去街市買餸又好啦，即係出嚟商場飲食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眾所周知啦，我哋成傑一中心隔離就係我哋嘅區政府啦。區政府行路，即係我哋從呢度行路過去商場，仲有埋天虹商場，仲有埋我哋嘅三和醫院，即係可以話係從我哋屋苑落樓行路到我哋醫院又好，商場又好啦，以及巴士站交通方面都係我諗都係3個字行路都可以行得到咧。咁後期即係如果有朋友仔即係趕時間 call 車嘅情況之下呢，咁我哋屋苑落樓 call 車到沙田地鐵口，抑或係到我哋嘅萬達商場，其實都係2個字到就可以到噶啦。咁今期我哋要睇嘅呢度單位呢，就入證面積係67個方嘅。咁我而家業主一口價就係29萬啦，計翻個價單真係4000鬆少少嘅。咁雖然不過今期呢套係清水樓啊，但係我覺得係性價比非常之 OK， 因為我哋清泉喺我哋呢區嚟講，無論係樓齡啦，抑或係價單啦，抑或係位置啦，咁我覺得都係 top one 嘅一個選擇嚟嘅。咁而且我哋出租，我哋呢個屋苑嘅出租率咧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出租嘅資金都係比其他屋苑係要高20%到嘅。咁好似我哋2房單位啦，要租到2000以上，即係裝修靚、質素靚呢啲，樓層 OK 呢啲要租到2000，咁我覺得回報率係 OK 嘅。咁好似即係有朋友就問啦，咁我買咗清水樓啦，咁我後期裝修係咪好麻煩呢？咁其實都唔會嘅，咁可以睇翻喺我哋內地呢度裝修呢，咁我哋都有合同嘅，咁我哋工期都一般都係3個月嘅一個合同工期。其實只要我哋嘅一個即係自己想要啲咩嘅裝修材料啊，其實同我哋嘅裝修公司講清楚，其實工期係好快嘅，唔會有好多坑啊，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啊。咁如果係買咗樓，即係如果對裝修有咩嘅話，咁 Kerry 都會幫手嘅，即係一條龍幫你跟到尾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好啦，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 Kerry 點翻個 like啊！如果睇完條片對今期呢度單位有興趣，可以聯絡翻阿 Kerry 啊，訂閱翻阿 Kerry 嘅頻道。咁喺惠州啦，阿 Kerry 新樓、二手樓租盤，阿 Kerry 都有做嘅。咁我哋廢話唔多講，我哋即時睇情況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上到嚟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層單位咧，我哋係端頭位嚟嘅，我呢度係有窗嘅，而且我哋呢個小區呢個屋苑嚇，呢個通道嘅牆身以及即係上面呢個天花，其實都係保養得非常之 OK 嘅啦。並且我哋呢度樓齡係比較新啲嘅，喺區政府周邊嚟講係非常一個新嘅一個屋苑嘅，而且我哋呢個屋苑即係放租率喺周邊嚟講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租金都係非常之高嘅一個小區嚇。咁我哋入門先啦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就係清水樓啦。咁呢個就開發商當時交付嘅一個門啦。咁我哋呢個係正經2房單位嚟嘅，而且係雙露台嚇，雙露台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個廳嘅位啦。咁我哋呢個係廳嘅。咁到時呢個位就係放嗰個電視櫃以及電視嘅，咁我哋梳化就係擺喺呢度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廳客廳係第一個細露台，呢個露台呢個景其實都係比較開揚嘅，都係比較 OK 嘅。咁我哋隔離呢個屋苑呢，就係叫柏金廣場啦。咁喺我哋區政府周邊嚟講，又要細單位，又要總價低，又要樓齡新，而且係方便呢個位嘅，可能就只得我哋呢個屋苑清泉城市廣場啦。咁睇翻我哋呢個飯廳位，我哋飯廳位就大概就係咁嘅呢個方位啦。
咁呢個就入到我哋廚房，咁我呢度，因為佢交標嗰陣咧就係咁噶啦，開放式嘅一個交付標準。到時後期如果要都要自己可以加個門喺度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做一邊，呢度做一邊，就兩邊嘅，其實位係 OK 嘅，係夠嘅。咁我哋呢度係咗個生活露台啊嚇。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個景真係非常之靚啦，非常之開揚啦。咁我哋門口呢條路咧叫白雲路，咁我哋呢個方向就直接去到我哋沙田地鐵口嘅。咁全程咁我哋落樓樓下就有巴士啦，係非常之近嘅。咁全程都係大概2到3個字就可以到噶啦。咁我哋樓下都見到啦，我哋呢個位啦，我哋落樓，我哋呢棟樓落樓對面就係我哋嘅一個菜市場啦，叫土湖市場嘅。咁我哋行到前面，仲有柏金酒店啦，咁嗰度飲食、打波，即係揼骨，仲有我哋個睇戲，其實都係齊嘅，所以樓下落樓非常之方便嚇。仲有咧，我哋呢個位係比較近我哋嘅區政府周邊嘅嗰啲配套，譬如話我哋天龍商場啊，我哋嘅三和醫院啊，以及我哋嘅成傑一中心，即係落樓行路10分之內都可以行得到嘅，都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咁我哋睇下我哋2個房先。咁我哋首先我哋呢個係細房嚟嘅，我哋細房咧，咁呢個飄台，咁喺呢個屋苑咧，呢啲飄台全部都可以 book 得嘅，所以我哋雖然話我哋入佔面積係67個方，但係實用率都係比較高嘅。咁呢度擺到張米半床都係夠啊嚇。咁而家睇翻我哋大房，其實我覺得都 OK， 擺張米半床或者米八床都係綽綽有餘嘅，佢仲可以做埋我哋嘅一個衣櫃啦。咁我嘅呢個景同主露台呢個景其實係一個方向嚟嘅，都係比較開揚，咁都係冇咩遮擋。咁樓近佢嘅一個距離都有過百米嘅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。咁我哋飄台同樣都係可以 book 得嘅。咁我睇翻我哋廁所先，我哋而家呢個即係清水樓呢個廁所係比較細嘅。咁即係有朋友問啦，咁我做即係嗰個乾濕分離做唔做得到咧？係做得到嘅。等緊我哋有一個即係另外一個有裝修嘅單位，即係示範啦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咁我哋呢度可以拱出去嘅。等緊睇完條片你就知道㗎啦。咁講翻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啦，咁入證面積係67尺個方，而家業主一口價，咁都係業主都係比較急房嘅，而家一口價29萬就可以擁有，係喺呢個便利嘅位置可以擁有呢一套2房單位，而且係大2房嘅，而且係中高樓層嚇，係非常之平嘅，計埋個價單得個4000鬆少少就可以買得到啦。咁啱都話啦，即係有裝修好嘅單位，即係俾大家參考下，其實係非常之 OK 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裝修好嘅呢個單位啦，即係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業主係舊年6月份裝修嘅，工期係3個月嚇，裝到9月。因為門口啱啱可以有個貼紙，我都俾大家睇睇嚇，過嚟。咁可以睇到啦，我哋24年6月到9月嘅，咁我哋係呢個施工備案嘅，所以非常之正規嚇。咁我哋呢個門啦，以及我哋梳化、牆身、燈具、天花以及廚房以及我哋嘅一個親邊櫃，計計埋都係差唔多1000蚊個平方。其實喺我哋內地呢度裝修咧，其實非常之標準嘅，有合同啦，有期限啦，其實都係寫到明嘅。大家都係可以放心啊！咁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對比我哋嗰個清水樓，咁我哋呢度而家呢個業主咧就封埋窗嘅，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廳係非常之闊嘅嚇。咁我哋食飯位啦、餐廳、客廳位啦，都係比較大嘅，即係喺清水樓我哋睇唔出佢裝修後係咩樣嘅。咁我哋呢個同嗰個積一模一樣嘅，都係67方嘅。咁親邊櫃，咁睇埋我哋廚房，我哋廚房。嗱，係咪非常之闊咧？不過呢個業主本身我哋上面清水樓係到呢度嘅呢個位，咁而家業主就推咗出嚟，所以可以見到我哋露台呢個露台其實依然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因為上清水樓，如果有細心嘅朋友可以見到我哋欄杆同到嗰個牆邊係有一段距離嘅，
咁可以拱出去嘅，所以導致我哋呢個露台以及廚房以及我哋廁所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呢度晾衫啦、洗衣機啦都係有，都係可以擠得落嘅。咁我哋呢度都係通天然氣嘅嚇，各位朋友仔放心。我哋呢度正經嘅70年產權嘅一個住宅性質嘅一個房嚟嘅。所以雖然我哋一層都係好多戶啦，即係4梯10幾20伙咁，不過都係住宅嚟嘅，住宅性質嚇。咁我哋2間房啦，俾大家睇睇2間房。咁呢個業主就全部做咗定制櫃啦，咁都係位係嚿米半床做埋呢啲櫃，咁我哋呢個露飄台都卜咗嘅，所以 OK 嘅。咁我哋睇翻個主人房，咁呢張就1.8米床啦，呢張1.8米床做埋定制衣櫃，其實仲有位放床頭櫃，可以話係差唔多都係3邊上落床啦，係非常之闊嘅嚇。咁我哋廁所。喺睇清水樓可能有啲窄嚇，不過而家拱咗出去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做埋乾濕分離，而且個位係有窗啊，我哋呢度係有窗嘅，而且個位都係非常之闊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啊。咁就係咁俾即係參考到呢度。咁如果對今期呢度單位有興趣啊，即係清水樓啊，唔係呢套大裝修啊，咁係講翻啦，我哋而家呢套裝修好嘅，而家出租金係可以去到2500。你睇個回報率，我覺得喺呢一區都係非常之高嘅，所以就算你後期買咗自己唔住，到時攞嚟出租，我覺得都係性價比，都係回報率都係非常之高㗎嚇。咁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啦，即係記得同阿 Kerry 點翻個 like， 以及如果對今期呢套清水樓呢套單位嚇有興趣嘅，可以訂閱翻阿 Kerry 嘅 WhatsApp 啦，即係訂閱翻阿 Kerry 呢個頻道啦，加翻阿 Kerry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 OK 嘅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